間公司。而家唔係點解唔正常出面買？你唔想買車啊？買車陣間架車又壞，買樓放租出去，定係買股啊？樓都冇得炒，炒樓不如炒股。你唔係咁樣計，4萬蚊租藝術品係喎，死啦！太多錢啦而家，不常見古董超稀有。但係稀有好似好過唔常見。